弟兄姊妹平安。今日講嘅呢篇信息咧，叫做讓教會聽得懂，讓世人看得見。幫我開好未 ？OK， 等你一下。咁樣呢個嘅講道咧，係主要係講我哋教會內部嘅一啲嘅事情啊。咁啊，教會有成長過程當中有好多唔同嘅立場與睇法。咁樣包括其中一個咧，就叫做係講方言嘅。咁樣呢個最近有個新聞啊，一直講外星人咧就會嚟到我哋地球喎。有冇聽過呢個新聞咧？因為一直佢哋有推測外星人要嚟啦咁樣。其實當然我哋知道，成日都有啲咁嘅假新聞嘅，但係都好值得去思考一下。你諗下，如果一日外星人真係嚟到我哋地球，然之後咧，原來佢帶嚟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地球危險啦，因為太陽就嚟要爆炸，咁樣去教我哋點樣預防。但係佢講嘅説話咧，全部都係嗡聲咿嗡咁樣，我哋聽唔明嘅。咁樣就算係幾認真、幾熱情都好，我哋都收唔到信息咧，咁樣就唔明白啦。所以佢講嗰段説話就係冇意義嘅。所以一種聽唔明嘅語言咧，信息咧係冇辦法傳達，咁樣個關係咧係冇辦法被建立嘅嚇。所以呢啲嘅情況原來都發生喺我哋教會裏邊，就係有啲教會佢哋係公開嘅場合裏邊講一啲我哋地球人唔明白嘅嘢，喺教會裏邊經驗會發生咁嘅事，就係你講一句説話，一種説話叫做方言嘅。呢種方言唔係廣東話，唔係福建話，嗰種方言就係聖經裏邊記載嘅一種恩賜嚟嘅，唔係地球上嘅人嘅説話嚟嘅，係一種恩賜嚟嘅。咁樣上帝俾人嘅。咁上帝俾我哋呢個恩賜，佢想我哋喺點樣嘅情況之下用呢一個恩賜呢？而究竟點解我哋嘅教會冇去教弟兄姊妹或者強調呢方面嘅恩賜呢？我相信就唔會有你哋有強調呢方面嘅恩賜嘛？應該冇喎，因為我在你當中我都聽唔到，所以我就知道係冇啦。但係呢個話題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教會冇咁樣嘅強調，但係有另外教會有咁樣強調，我哋嘅弟兄姊妹就會覺得，點解唔一樣㗎？究竟發生緊咩事啊？都好重要去知道嘅。所以今日我哋就嚟思想呢個題目，叫做讓教會聽得懂，讓世人都睇得見。嚟思考上帝賜下呢個嘅恩賜究竟有咩目的嘅？幾時可以用呢個恩賜嘅？呢個第一個重點就係唔係你可以講得出，係人哋都聽得懂啊！曾經呢件事情發生喺哥林多教會，當時呢啲弟兄姊妹就好熱心追求屬靈嘅事情，特別係講方言呢個睇起嚟好自然嘅一種表現。咁樣佢哋以為自己喺靈裏邊係好火熱嘅、好屬靈嘅，因此佢哋就常常圍埋一齊作講方言。咁樣呢種嘅係一種好屬靈嘅氣氛，喺度自我陶醉，覺得自己係好親近神嘅。但係保羅知道咗之後點樣呢？保羅就一洪冷水淋落嚟啦，就講你哋也是如此，既是切慕屬靈的恩賜，就當多求造就教會的恩賜。佢意思即係講咧，你哋咧追求心係好嘅，但係追求嘅方向錯咗。錯咧就唔在於你哋講嘅係方言，係錯咧係在於喺唔適合嘅時候講適合嘅嘢，都叫做係錯嘅。所以因為冇人唔明白，所以你哋講緊邊個人哋明白嘅嘢，你究竟造就緊邊個咧？上帝賜下呢個恩賜，其實係要讓大家得到祝福，唔係個人得到祝福唔係你講到咩你哋自己 happy 啫。咁樣人哋唔明白，人哋好混亂。究竟乜嘢係方言呢？方言呢，華語叫做方言就唔係你屋企裏邊煮飯嘅時候方言放鹽比較舒服啲、好食啲。方言裏邊聖經記載，原來方言係有3種嘅。第一種方言呢，就係需要翻譯嘅。呢種方言就係喺我哋教會當中無端端，唔係無端端嘅，係上帝感動嘅。有一個人企上嚟講一種外國嘅説話，係冇人識聽嘅。咁樣好神奇，點解無端端佢識講呢句説話咗嘅？平時佢唔似識講呢個話㗎喎。
大家就覺得好驚訝啦。咁啊，上帝亦都感動另外在場一個人，佢由平時唔識聽啲説話嘅，佢突然間識企起身翻譯佢講緊嘅説話係乜嘢説話，所以咧就讓人見到上帝嘅同在，上帝嘅榮耀在我哋當中啦。呢種係第一種嘅方言。咁第二種嘅方言咧，第二種方言就係聖經裏邊記載我哋禱告嘅個人嘅禱告嘅意願。因為我哋嘅人嘅意願有些時候發明咧，表達咧，仲有啲情況係表達唔到嘅，唔能夠用我哋嘅語言嚟表達嘅。咁樣就上帝賜下一種屬靈嘅語言咧，係天上嘅語言咧，讓我哋喺靈裏邊禱告嘅時候講嘅一種嘅語言，係攞嚟做禱告用嘅。所以呢個叫做禱告嘅方言。而第三種方言咧，就係好似五旬節嘅時候，嗰啲人突然間講外國人明白嘅語言，即是講你講緊廣東話，但係聽嘅人係聽到咩話？聽嘅人佢係非洲人，非洲人突然間聽得到你嘅廣東話，佢明白咗，佢覺得，咦，做咩呢個人識講非洲話嘅？其實你講廣東話啫，你去同你講翻非洲話，你聽到嘅係廣東話，所以福音就得以傳開。所以方言咧係有三種唔同嘅方言，所以係好特別嘅。咁樣。保羅就講呢三種咧情況方言都係好嘅嚇，不過咧喺保羅呢一段經文嘅之前，又講到原來聖經裏邊都記載有三種嘅廢話喎。三種方言應對三種嘅廢話。第一種廢話係咩咧？就係號聲唔清楚，即係講號聲唔清楚就係講若吹無定的號聲，誰能預備打仗咧？即是講。喺戰場上打仗嘅時候咧，嗰個軍號係好重要嘅，清清楚楚嘅信息係透過嗰個信號嚟傳出嚟嘅。究竟攻打啦、防守啦，定係退兵咧，都有佢嘅意思嘅。若果嗰個信號亂咧，成個軍隊就好亂㗎啦。咁樣你可以想像一下，我哋今日嘅警車或者係救傷車、火燭車都有嗰個 B 聲㗎嘛，但係三種嘅車係唔同嘅響聲㗎喎。你以為係一種啫，係三種嘅，但係冇相干。三種你聽起嚟都差不多一樣，你知道緊急信號。但係如果有一日雪糕車都用咁嘅聲咧，你就覺得好奇怪啊！究竟係賣雪糕啦，定係有人發生事咧？所以呢個就係大家搞亂咗啦。所以呢個嘅方言咧，如果冇被解釋，就好似一個嘅軍號令咧，唔清楚，教會就唔知道點樣回應啦。所以就係冇用㗎。保羅咁講。咁第二種廢話咧，就係好似同空氣講嘢咁樣，就好似廢話。所以喺哥林多前書14章第9節嗰度講，你哋也是如此，舌頭若不説容易明白的話，怎能知道所說的是什麼呢？咁這樣呢，就是空説話啦，向空説話啦，就好似一個人同空氣講嘢咁樣自言自語啦，咁樣就係講開等於冇講。家下呢啲年輕人好特別嘅，成日發明啲新嘅一啲句子係我哋一時都唔係好明白。咁樣就最近有一句説話，唔知你有冇聽過咧？佢講一定係咁樣，除非唔係咯。咩意思咧？呢句説話，咁一定係咁樣，除非唔係咯。咁樣即係佢都為自己留咗後路啦，即係講可能係咁樣，但係一定會講到，但係唔係嘅時候咧，除非唔係咯，我講俾你聽嘛。咁樣即係有等於講冇啊，講呢度都係廢話嚟嘅。第三種廢話咧，就係化外人聽唔懂嘅。喺哥林多前書14章11節咧，佢講：我若不明白那聲音的意義咧，這説話的人必以為我為化外之人，我也以他為化外之人。咩叫做化外咧？就係唔同文化、唔同語言嘅。咁樣我哋當中請問有冇福州人啊？有冇一個福州人在當中啊？冇喎。有冇一個潮州人啊？你識唔識講潮州話啊？唔識 ，OK 冇所謂。咁樣有冇福建人啊？福建人有冇話識講福建話嘅 ？OK， 咁樣就請你啦呢位姊妹，你可唔可以起身一下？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句福建話？講今日你好靚啊！咁樣點樣講㗎？你20歲啊？佢講。OK， 唔該。我都唔識講㗎。總之就係有些時候我哋去講一啲説話，我哋唔係好明白嘅。
福建話咧，可能你仲聽得懂啊。如果當中有福州人咧，你講啲説話真係好似外星人講嘢咁樣咧，真係完全係聽唔明白嘅。所以保羅嘅重點就係講，我哋講嗰啲説話，人哋都唔明白嘅，佢覺得你係另外一種文化嘅、另一種語言嘅人嚟嘅，完全捉唔到重點。究竟係讚緊我啦，定係喺度鬧緊我咧？咁樣我就覺得唔明白，聽開等於冇聽過，唔明白一樣。所以保羅同我哋講方言根本唔係一個問題嘅，真正問題係咩咧？就係有冇意義。原來屬靈嘅價值咧係大家要得到幫助，如果唔係咧就係講緊廢話。咁樣除咗唔明白之外咧，喺唔啱嘅情況講方言咧，都會帶嚟另外一種更加嚴重問題，就係令到人哋誤解嘅，令到人哋覺得究竟佢做緊咩咧？佢哋令到人哋覺得好唔舒服，覺得佢哋咁奇怪嘅，甚至乎係咪俾鬼上身啊？搞啲咁嘅嘢嘅其實我唔誇張㗎，有啲教會真係一班人喺度講方言嘅時候咧，你真係會好驚。喺我10幾歲嘅時候咧，有過第一次去教會，咁樣就一個中學嘅老師帶我去教會，咁樣個教會咧係一個比較靈恩嘅教會嚟嘅。咁當時候第一次去教會啊嘛嗰種心情你都可以想像，你第一次嚟教會好似好陌生。雖然大家都係行人，但係究竟呢個信仰文化係做緊啲咩嘅咧？咁樣當時候我都有期待嘅，覺得想認識下新嘅嘢啦。咁當大家一企喺度舉手唱歌嘅時候咧，我已經覺得好神奇嘅咯。我未經歷過舉手唱歌咁樣嘅一種表達，喺唐人裏邊冇咁樣舉手唱歌嘅，你知嘛？都有一種感覺，哇！做乜嘢？我哋因為好保守，一舉手唱歌我就覺得做乜嘢啊？佢哋咁樣，跟住咧。佢哋開始就講一啲好古靈精怪嘅嘢啦，我就真係嚇到啊！佢哋講緊啲咩嘢我唔識聽啊！佢講緊啲咩説話同乜嘢係咪俾鬼上身咧？咁樣就驚咗啦。咁樣我覺得呢個圈子唔屬於我覺得呢個事情係我好難掌控嘅。跟住後來佢哋就講：下個禮拜我哋有生日會啊，你繼續嚟啦咁樣。好啊好啊好啊！表面上係好啊好啊，實際上咧下個禮拜我就從此以嚟唔來教會啦。就係咁樣，第一個情況就嚇到咗，所以我好明白保羅所講嘅呢句説話嘅意思，就係若果有唔認識主嘅人嚟到我哋當中，我哋就係當中講一啲唔明白嘅説話，人哋係會嚇到嘅。我就親身體驗過呢樣嘢啦。咁樣當然佢哋咧就會覺得好屬靈啦，係咪？所以點解今日咧有好多嘅靈恩教會都係繼續咁講咧？佢哋覺得真係可能冇諗到呢方面，或者係覺得依然係可以解決嘅最尾咁樣。咁樣我哋福音派教會點解唔強調講方言呢？原因唔係因為方言係唔好嘅，係因為我哋嘅教會知道方言嘅定位。喺靈恩教會咧，佢哋咧有講方言，但係我哋福音派嘅弟兄姊妹好少講方言，係咪因為我哋上帝唔俾我哋呢個恩賜，或者係我哋係二等嘅基督徒公民呢？所以點解人哋有我哋冇呢？咁聖經裏邊真係記載有乜恩賜喎？但係點解我哋福音派、傳統派竟然係冇強調一樣嘢呢？原因係因為我哋教會冇去特別強調，乃是因為呢個係恩賜中裏邊咧最細嘅，所以上帝設立呢個教會有俾好多嘅職分，甚至乎恩賜，最尾先至係講方言嘅。所以教會佢冇特別強調呢個講方言嘅恩賜。但係當你去到靈恩教會嘅時候，你會發覺佢哋好強調呢個恩賜，甚至乎覺得可以學嘅添。呢個恩賜係可以學嘅。我都曾經去過靈恩教會啦，咁樣去到嘅時候，佢哋講：不如你一齊嚟學啦咁樣樣。我可以學嘅咩？係可以學嘅。咁樣佢哋咧又有兩個人喺你身邊咧，跟住咧為你祈禱啦。跟住後來咧，佢哋就喺你身邊講方言啦。咁樣就叫你開始咧學啦，聽我哋講咩你就跟住轉動你嘅脷啊，咁啊學呢個講方言。你當刻咧，你因為聽緊佢哋講，咁樣你就好易去學啊嘛。咁樣就突然間會識嘅喎，原來我好嘢，你已經識啦咁樣。跟住多一個禮拜你嚟到咧，你唔識咗啊？點解咧？因為你翻屋企冇學，你冇翻屋企去練習。所以方言原來係要學同埋要練習嘅咩？呢個唔係聖經所講嘅嗰種。所以喺靈恩教會裏邊，原來你發覺有好多嘅人咧，
所講嘅方言唔一定係真嘅方言嚟嘅。咁樣我哋教會冇強調，但係因為咩呢？但係因為呢個方言呢係恩賜當中最細嘅。咁樣有啲人講，點解我哋要講方言呢？因為講方言嘅重要性就係魔鬼聽唔懂你講乜嘢，得上帝知啫，所以魔鬼攔阻唔到上帝嘅計劃。呢個亦都值得我哋思考。咁樣上帝係無所不能嘅。咁樣難道上帝嘅仔同佢講嘢，要驚魔鬼知道搞破壞咩？呢個亦都係有對上帝好似好冇信心喎，係咪？所以上帝講咩？其實上帝講方言嘅原不是對人講，乃是對神講。因為人冇人聽得出嚟，然而上帝都明白咗一切我哋嘅嘢啦。即是唔需要去諗講方言，原來係驚嗰個邪靈聽到嘅，根本唔係呢個原因。因為講方言乃是對神講嘅嚇。咁樣，所以我哋講方言呢，點講呢？聖經裏面教導呢係好嘅，只不過要清楚個目的，用對嘅場合呢嚟講呢就 OK 啦。咁教會幾時開始有講方言呢樣嘢，或者靈恩教會幾時又開始有呢啲咁嘅活動嘅呢？原來呢係有一個事情發生，叫做靈恩運動大復興嘅。咁樣就去1906年嘅時候呢，喺呢個美國呢個亞紹沙大街呢個街裏邊呢，佢哋呢就有一個嘅靈恩嘅運動嘅興起。當時候佢哋強調乜嘢呢？強調幾樣嘢。第一，講方言；第二，講預言；第三，神蹟醫治。咁樣當呢啲人有呢啲咁嘅事情嘅時候呢，就表示講聖靈充滿啦。佢哋就會領受嗰度從上帝嗰度而嚟嘅特別嘅啟示，一啲嘅異象，甚至乎佢哋嗰啲神蹟就係會冧落去嘅，嘣跌落去後邊嘅。咁樣佢哋喺地下度呢就會喊啦，後來有啲會笑啦，再後來有啲呢就講話見到啲神蹟啦，有金粉跌落嚟啦。嗱，呢啲嘅信徒呢，佢哋強調唔單只要得救，仲要時常經歷聖靈嘅能力嘅。喺聚會嘅時候特別熱鬧，特別有同在上帝嘅經歷，咁樣情感嘅表達亦都係好豐富、好熱情嘅。所以你到靈恩教會呢，實在好唔同嘅。一去到嘅時候，你就 feel 到成個氣氛呢，好熱鬧，大家都好似上帝嘅神蹟嘅大能呢，一直在佢哋當中。請問有邊個有去過？我講嘅嘢啱唔啱？有冇咁嘅異常嘅例子情況？多數都係有啦嚇。我自己喺依教會研究咗好耐下㗎啦。可能你去過1擺2擺啦，但我去咗好多間㗎啦。咁樣其實另一運動，我講咁異常嘅嘢，我唔係講佢哋唔好，我那時講俾你聽，聖經真係有乜教導嘅，甚至乎有些時候係好嘅添，比我哋仲好。聽嘅人你唔好以為我一味講佢哋唔好，我只係講保羅講咩情況唔適合講，呢個都係聖經講嘅。但係咩情況係好嘅呢？佢哋嘅做嘅嘢呢，靈恩運動強調呢啲嘅嘢，去幾時係用嘅時候啱呢就係好嘅，唔啱嘅時候呢就係用錯時間就唔好啦。比如講靈恩運動嘅優點就係你重新嘅喚醒我哋信仰嘅熱情。我哋信仰唔係死咕咕一個聖經嘅字與字咁樣記載，而係可以經歷㗎，去強調聖靈嘅真實工作。原來聖靈係與我哋同在，俾我哋一啲力量，俾我哋一啲醫治。跟住我哋禱告嘅時候，哇！特別嘅有能力讚美上帝，非常嘅唔同。甚至乎呢種嘅方式係推動唔到宣教嘅，因為大家經歷到嘛先可以咯。所以呢啲都係好嘅，但係有冇唔好嘅？有，當然有好多危險嘅。你哋有冇仔細喺靈恩教會裏面嘅人有冇仔細去反省過諗過呢？就唔好嘅地方係咩呢？第一就係過度重視嗰啲感受，忽略咗聖經嘅真理嘅教導。有些嘢係咪真係咁樣發生嘅呢？點解佢會嘣跌落去？聖經有冇教導過人被聖靈充滿嘅時候係瞓覺跌落去嘅呢？絕對冇。當一個人見到皇帝嘅時候，值得去敬拜人係向前撲倒朝拜佢，而唔係嘣！皇帝啊！你見到蘇丹嚟，你嘣一翻去睇下，直跌翻轉頭嘅。所以係唔係咁樣嘅方式嘅？點解會有咁樣情況嘅呢？人哋跌落去睇下。跌落去，我都經歷過呢啲嘅過程嘅。咁樣跌落去呢，根本上係冇任何嘅嘢，係唔會有任何感覺。你真係瞓住喺度，甚至你係清醒，你一諗
發生咩事咧嚇？不過大家都喺度咁樣樣，你就覺得哦，呢個神嘅同在。嗰陣時仲未識分辨，我啱信主冇幾耐嘅時候，我都係去靈恩教會，咁樣就播唔啲落去。其實上係好奇怪一樣嘢，所以變成個真假恩賜好混雜，分析唔到出嚟。跟住甚至會覺得，我哋有呢種嘅恩賜嘅人，先正有呢種優越感。點解啲教會冇嘅咧？弟兄姊妹，究竟佢哋係咪冇神咧？跟住甚至乎會懷疑呢個講方言，究竟佢哋會提高到一個地步，就係有講方言嘅人有聖靈，冇講方言嘅人就冇聖靈啦。咁樣冇聖靈，請問你得唔得救咧？唔得救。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神奇或者係好亂水嘅一個嘢嚟㗎嚇，所以要去諗清楚，恩賜唔能夠高過或者同等於賜恩賜嗰位上帝嘅。所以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分辨出嚟啟示。聖經裏邊講啟示就係上帝俾人嘅，俾你嘅啟示咗之後，聖經已經圓滿咗，就唔會再有任何嘅啟示。但係弟兄姊妹就當中就講：我有上帝嘅啟示。當佢講我有上帝嘅啟示嘅時候，就表示講佢有從上帝而嚟直接啟示，話同聖經一樣，甚至乎佢唔使睇聖經㗎啦。上帝同我講嘢就係真㗎啦。呢個好危險嘅。聖經嘅啟示係俾上帝俾咗我哋每一個人嘅，嗰個已經完成咗嘅，冇人可以再講話我有領受上帝嘅啟示。你只能夠講我領受上帝特別嘅帶領嘅啫，但係你嘅帶領唔能夠高過聖經上帝俾人嘅所有一般人所有人嘅一種嘅指示嘅。咁樣呢種情況裏邊咧，就要我哋要分辨，甚至當中有啲係錯誤嘅靈都在當中做咗欺騙嘅工作啦。我哋唔係講靈恩唔好，教會成長好快係好嘅。哇！呢種熱情你哋當中 feel 到弟兄姊妹熱情，睇到神蹟，一下就教會就增長咯。但係你知唔知吉隆坡好多啲靈恩教會咧，人數好多，但係走嘅人都係好多嘅。點解咧？因為遇到苦難嘅時候，好似幫唔到。因為佢聽到每個禮拜係經歷緊神蹟，但係當我每一次將個信心要建立去睇得到神蹟嘅時候，當我人生發明或者發生唔係發明，係發生咗啲痛苦嘅事嘅時候，上帝俾嘅呢個嘅答案唔係用神蹟嚟即刻睇到，冇醫治到，佢信心就軟化啦，咁樣就會離開教會啦。如果你日日都食一個好好食嘅嘢，今日食開話好好食喎，聽日你又食好好食喎，食開一個禮拜冇咁好食啦，你就會覺得厭啦。唔係嗰樣嘢唔好食，而係慢慢你嘅口味滿足唔到啦。追求神蹟啦，原來當你第一擺幫唔記得落去嘅時候，你會覺得哇好得意喎，自己經歷緊神蹟瞓喺度嘅時候，但係過去一擺、兩擺、三擺之後，你覺得其實冇乜嘢可以經歷㗎啦，你就開始去懷疑啊。跟住咧，有啲人就會喺度喊。你見過嗰啲瞓喺度有一喊嘅冇？好混亂嘅個場合都，跟住有啲笑嘅冇，有啲動物叫嘅冇。教會已經出現咁嘅情況，你可以想像一下有幾亂冇？所以你點樣分辨真假事實？同埋呢啲靈恩教會佢哋嘅教導，有些時候真係唔係咁紮實嘅喺真理上。我自己經歷睇過嘅咧，就係我去嗰間教會度，嗰啲弟兄姊妹都成長好快，咁樣洗咗禮添。咁我問佢究竟點解你信主啊？咁問佢，佢講因為緣分啊！緣分？我點解你信主關緣分嘅事咧？因為我後生嘅時候我有嚟過教會嘅，後來咧我結咗婚咧，我老公冇信耶穌嘅，我就冇嚟教會咯。後來唔知點解我表妹嚟咗呢個教會喎，我表妹又叫我嚟咗教會喎，你話係咪緣分啊？即係講個信仰嘅根基基礎咧，未咁準確啊！其實我哋嘅教會有好與壞嘅教育方式或者點樣冇一個最完美最好嘅。即是講我哋傳統派嘅教會咧，可能就係向右邊擺得太多。我哋上帝要我哋其實係中間係中立嘅，亦都要領受聖靈嘅恩賜與同在，可以追求講方言㗎。點解我哋冇咧？因為我哋太過保守，我哋響右邊太多啦。但係另外一邊咧，就左邊太多，多過頭。
唔識得點樣分別唔到啦，有啲混亂啦，多個頭，唔啱嘅時候用啦就多個頭，所以咧正確咧係中間，但係有幾多個教會係中間平衡中立喺教導聖經上邊嘅事情，又強調真理，亦都強調經歷咧，呢點真係唔容易做到啦，所以大家一齊要去思考，要齊心呢樣嘢啦。咁樣所以咧，聖經就講啦，説方言的就當能翻出嚟，差不多意思即係講咧，呢啲嘢係可以用嘅，咁樣用得平衡咧就 OK 啦。所以唔係講靈恩運動唔好，但係時咧喺啱嘅時候用就好啦。所以不然咧，你哋祝謝用令祝謝，在座不通方言的，既然不明白你的説話，怎能夠在你感謝的時候説阿們呢？你嘅感謝固然係好嘅，無奈不能夠造就別人。保羅又一次嘅提醒我哋，就係點樣都好，要考慮到別人。我呢個就係一個平衡成熟嘅做法。點解我講我曾經喺過靈恩教會呢？其實根本上我冇喺靈恩教會成長過，但係我成長嘅背景就係衛理公會靈恩派嘅時候。衛理公會唔係靈恩教會，但係喺20幾年前，衛理公會曾經俾靈恩風氣吹到好犀利，特別西灣一帶嘅牧者教會包括吉林波福建堂，呢啲全部都係靈恩教會嘅嗰種嘅風氣喺入邊。啱啱我嗰段時間信主，啱啱我加入咗一個門徒培訓學校，叫做以賽亞學校，第2屆嘅學生，今年已經係20幾屆啦。我係第2屆嘅學生，咁樣當時候入邊教導嘅呢啲嘅牧者，大部分都係行緊靈恩嘅運動，包括當時候嘅會長。咁樣當時候會長佢哋都係嗰個話唔俾冧落去，佢哋都係 OK 嘅。跟住一擺會長幫我禱告，我都唔跌咗落去。之後會長講：你最近有吹吸煙冇？我冇喎，吸煙好耐咯，信咗主就唔吸煙啦。我正話見到你身上一陣煙走出嚟啊！可能頭擺嘅。跟住成日要趕鬼嘅喎，好多鬼趕唔晒嘅，你知唔知？我都睇到好多趕鬼嘅現象，抌落去，哇！突然間嗰個人身上，有鬼走出嚟。所以你諗下諗，做乜咁神奇？做乜我哋又唔需要嘅咧？我哋有冇強調呢樣嘢？佢哋每一次散會後，崇拜完散會後就出嚟啦。邊個有需要，牧師入嗰度祈禱，你就會跌落去嗰度。但係後來我又醒目喎，諗一諗，做乜嘢一定跌落去嘅咧？可能唔跌冇咁樣得喎。當你嘅腳兩隻咁樣企咧，好容易跌嘅，因為你嘅重心點喺你嘅腳踭嗰度。但係當你 L 字形咁企咧，你就重心點係唔會跌嘅。所以佢點樣咧，你都唔會跌嘅喎。跟住佢就唔理你㗎啦。咁你問翻佢點解唔跌嘅？因為你抗拒咯，你都抗拒，所以唔跌咯。呢個又有解釋啦嚇。呢啲就睇你點樣去自己去諗啦嚇。所以我要講嘅就係，我都係曾經喺呢啲嘅情況裏邊成長。唔係響咩特別靈恩教會，當然我都有去參觀過一啲靈恩教會，咁樣睇到好多，特別 DUMC 都係一個咁嘅教會，咁樣 DUMC 係都好出名嘅吉隆坡，但係佢哋已經脫離咗衛理公會組織嘅，但係佢哋嘅名仲係淡灣沙拉湖淡灣 Methodist Church 嘅，但係只不過佢哋嗰個 M 已經唔再係我哋嘅衛理公會大體制裏邊，所以保羅接落嚟講，唔係你講得多，而係別人比較被觸動，呢個係佢要講嘅重點。佢講喺教會當中，寧可用悟性説5句教導人嘅話，強如講萬句人哋聽唔明白説話。哇！呢個有好大嘅分別啊！一個係5句，一個係1萬句，經驗5句贏1萬句，就好似你公司開會咁樣。如果你老闆嚟到講咗一大篇佢嘅偉論，你經驗唔明白佢講乜嘢你都唔明白講乜嘢，咁樣係好煩嘅一件事嚟嘅。個老闆講，你都唔明白，到最尾大家都喺度諗，究竟老闆喺我哋做咩咧？唔知，即係講咗等於冇講啦。但係如果老闆嚟到，佢即係講咗5個重點、5個特標，大家都明白啦。邊個去點樣做，幾時做，邊度做，點解要做你就好清楚咗咯，因為有個大方向具體嘅，所以講咗5樣嘢，仲等於佢講咗一個鐘頭嘅嚟到更加之有效。所以保羅講嘅就係要帶人哋，最重要嘅係咩咧？聽得明白，入邊有真理，會帶嚟成長嘅。就係呢5句嘅説話，有呢3個內容嘅5句説話，好過佢講咗1萬句。
所以保羅又繼續最尾又係就咁講啦。佢講若果用方言禱告係我哋嘅靈禱告，但係對我個悟性冇效㗎。佢自己嘅靈性，佢用方言禱告，但係有自己嘅理性就係悟性嗰方面咧理解咧根本就冇咩效，佢好明白。我就用靈嚟禱告，但係用悟性禱告。我要用靈嚟歌唱，但係用悟性嚟歌唱。所以佢強調嘅係乜嘢？依然係一種平衡嘅做法。我哋教會每個禮拜經歷緊一樣嘢，就係領唱。領唱，我哋諗過我哋嘅教會領唱平衡冇？如果你有走過好多教會嘅話，你就可以分別得到乜嘢叫做好有感覺嘅敬拜，一啲叫做好冇感覺嘅敬拜，或者係中嘅敬拜。第一種敬拜就好正規嘅。你嗰啲傳統教會起身就唱聖詩，跟住又坐翻低咁樣。其實佢冇嗰個歌與歌之間嘅連接，佢冇嗰個 flow， 所以唔同，佢帶唔起你嗰種嘅情懷敬拜嗰種嘅情感。當然你唱嗰個歌嘅時候係有冇有，但係你知唔知道當一個歌與歌之間連接得好嘅時候，嗰個 flow 可以帶得好嘅。但係有啲教會佢哋冇，所以咧好正規，亦都係可以講係點講咧，有啲悶啊。但係有一種咧，哇！就係第二種，就係你眯埋眼，哇！好 enjoy 嗰種 flow， 跟住咧靈恩教會就開始自由唱歌，用方言嚟敬拜。但係有啲人咧，佢哋唔適應呢種情況，就會嚇到嘅。就好似我舊擺去嘅時候，第一擺去，所以係唔適合嘅。第三種就係好清楚嘅意願，引導大家唱出個歌詞，讓大家知道你為什麼要讚美，如何回應。歌與歌之間安排得好好，連接有清楚嘅神學觀念，冇離題，咁樣又顧及到大家感受，冇在當中咁樣公開講方言。呢種嘅敬拜，如果你經歷過，你會畢生難忘。你覺得係好值得、好親近上帝嗰種嘅，所以唔單止係喺教會裏邊聽道或者其他嘅項目，反而係敬拜嘅時刻。係你可以好輕鬆、好親近上帝嘅一種嘅情況，所以呢個係音樂嘅美妙嘅地方。上帝俾人有音樂，呢個係美妙嘅地方。所以一個平衡嘅敬拜就好重要。所以保羅所講嘅就係一種有悟性、有靈性嗰種嘅禱告，包括敬拜裏邊都係一樣。所以希望我哋嘅教會都能夠思考呢方面咯。咁樣保羅就講最後成熟嘅信仰咧，係在於你體貼人哋。保羅講咩咧？喺心智上唔可以做心智上唔好做細路哥，然而喺惡事上你要做嬰孩，心智上你總要做大人。佢講心智上唔好做細路哥，其實細路哥係好唔好？好喎，聖經裏邊講細路哥好單純嘅，但係保羅喺呢度講咩？喺心智上你千祈唔好做細路哥。點解？細路哥雖然好單純，但係細路哥亦都有一樣嘢係咩？唔成熟。點解佢唔成熟咧？佢冇顧念到人哋。冇幾耐之前，我同我堂細佬一家人咧就食火鍋啦。咁樣佢嘅仔咧就好中意食魚蛋嘅，咁樣我係遲到嗰個啦喺我叔屋企。我就好中意食嗰金寶嗰個魚蛋嘅。點知個侄仔嚟到咧，佢就全部魚蛋食晒喎。咁我梗係讓俾佢食噶咯，係咪？但係佢當場係冇諗到，我都想食魚蛋噶嘛。佢全部魚蛋食晒喎。所以呢個就係當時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就係其實細路仔就咁單純到咩咧？佢唔識得諗到人哋嘅感受。所以保羅就講喺心智上我哋要做大人反而咧心智上唔好做細路仔。心智上做大人係咩意思？就係你識得去顧念人哋，唔係單單顧念你自己嗰種屬靈裏邊嘅開心、屬靈裏邊嘅成長，都要顧下其他嘅人。所以最後保羅咧就繼續用呢個嘅聖經就講，但係呢段聖經咧佢係引用呢個以賽亞書嘅，就係講我哋要用主説，我要用外邦人的舌頭，就同外邦人嘅嘴唇對呢啲百姓説話。雖然如此，佢哋還是不聽從我。呢個點解要咁樣形容咧？原來當時候以色列人唔聽話犯錯，上帝就用外邦人嚟懲罰佢，管制佢哋。佢哋講呢句説話，佢哋唔明白嘅。所以上帝嘅意思用呢度嚟引用，係講緊當我哋喺教會裏邊用方言錯誤嘅時候，
其實上唔係帶嚟祝福㗎，係帶嚟一個混亂，唔係幫助嘅，係人哋唔會明白，係一種混亂。上帝好似上帝審判人嗰種情況，你收唔到。跟住我哋要翻到去目的，佢呢度就講方言唔係為信嘅人做見證，乃是為不信的人。作先知講道的唔係為不信的人作見證，乃是為信的人嘅。咁原來呢度嘅意思係方言咧，真正嘅目的係咩咧？係為唔信嘅人顯神蹟，但係要人翻譯出嚟個時候，或者係我講廣東話，你聽到非洲話講翻嚟廣東話，呢種嘅方言咧，先正係為非唔信嘅人。但係信嘅人咧，就係講道。講道咧，其實就係上帝好清楚設立嘅一種嘅方式，傳遞上帝嘅説話，同埋係一種恩賜。咁樣講道係為信主人，當聽到嘅人咧，就會明白到嗰個嘅真理，佢就會明白聖經。包括唔信主人嚟當中都可以明白，佢都可以講上帝真係在你當中。咁樣講道重要冇咧？非常重要嗬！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弟兄姊妹聽開，其實上就混亂，好似冇得到任何嘢。我記得有一次，我哋教會嗰陣時，我啱啱做傳道人，都係第一年。咁樣我哋係一個青年人嘅 camp， 就請咗一個衛理公會嘅牧師。呢個牧師咧就好強調靈恩嘅運動嘅，但係講道咧嗰時候真係嚟到咧，令我哋跌倒嘅，跌眼鏡啊！意思講，佢咧就講嚟講去都唔知係講乜，然之後咧佢就講就講鬼故仔俾我哋聽啦，就讓我哋覺得好有興趣，因為鬼故仔大家都有興趣。咁鬼故仔聽咗之後，佢講有鬼就證明有神啦，係咪啊？咁樣，跟住 OK 啦，都係講係有啲破少少啦，係咪？但係有鬼唔一定係證明有神嘅，因為神嘅存在唔需要鬼嚟證明噶嘛。好人本身唔需要因為有壞人證明好人噶嘛，係咪？咁樣後來佢就睇到我哋好似冇咩反應喎。佢就講：我今日帶咗兩個人嚟，呢兩個人好神奇嘅。其中一個人咧，佢可以見到你嘅未來嘅。哇！咁得意啊！咁樣就企起身啦。佢就指示嗰個姊妹講：我看到你，你最近是不是有東西要做決定啊？我看到你站在一個門那邊啊，那個門外面你要進去又不進去，你很猶豫不決，你是不是有東西決定不到？我個姊妹講：好，是啊。其實弟兄姊妹，我哋每日都有企嘅決定㗎啦，係咪？所以呢啲係叫做對後座啦嚇。你可以思考翻轉頭，喺差唔多7、8年前，有一次我金寶遇到一個 Hope Church 嘅傳道人，咁樣都係我朋友啦。咁樣我哋雖然唔同嘅立場，但係大家都係朋友。咁樣佢身邊一個人喎，佢介紹我識我，喂，呢個人係韓國嚟㗎，係啊，跟住佢講呢個韓國宣教士好犀利㗎，可以 prophecy 㗎，可以預言睇到任何嘢㗎。佢一同我握手，佢講：哇，我睇到你係咪好多咩咧？好多眼淚喎。跟住我同佢講：哎呀，真係啊，你又真係犀利啊！因為我幾中意唱張學友呢首歌叫《眼淚眼淚》，同埋咧我一出世就喊㗎咯。我一出世，我媽咪一生咗出嚟啊，我就喊㗎咯。你有喊冇？有，個個都喊㗎咯。所以一啲你睇翻轉頭佢講嘅嘢可以係模棱兩可啊！你要相信嘅話，你咪中咯；唔相信嘅話，你咪知道其實上佢都唔係具體嘅講出嗰樣嘢㗎。所以講道重要過咩咧？按照聖經嘅分解講道，重要過用靈性帶領人哋去經歷一啲嘢，唔知道咩目的嘅。呢個就係保羅嘅意思啦。所以佢講方言又好，講道又好，都要清楚，都要有目的性，要做人，同埋要平衡嘅。咁樣最重要咧，恩賜嘅目的咧係讓人咧睇到上帝嘅愛嘅。保羅就再一次講，如果有一個人喺呢個情況之下入咗嚟，咁樣你哋無端端喺度講方言，佢咪覺得嚇到咯，咪走咯，咪驚咯。唔好講呢樣我自己做咗傳道人啊。幾年前我見到一個好出名嘅人喺馬來西亞教會界裏邊，佢哋嘅公司係屬於馬來西亞10大有錢嘅。咁樣佢嘅集團裏邊嘅一個老細咧係
都係馬來西亞知名人士。咁樣我都有去過佢哋教會，當時佢哋教會中文部啱啱設立，就冇傳道人。我成日咧一時有去嘅，佢哋叫我幫手佢哋做一啲翻譯嘅工作，比如講聽我英文講到，跟住之後中文部就會有幾十個人喺度，咁樣我哋要講識俾你聽頭先嗰度講啲乜嘢嘢。咁樣每一次散會後咧，哇！呢個老闆咧都會帶我哋去一個吉隆坡5星級嘅餐廳度食飯，個禮拜都有㗎。哦。係有錢咗嚇，但係後來我漸漸發覺到我唔再適合融入呢個教會，我幫唔到佢哋啦。點解咧？唔係講唔好，呢個老闆有錢都好咁樣好，有啲弟兄姊妹嚟係因為個員工，因為老闆對佢哋好，佢嚟都 OK 冇問題。最緊要係有嚟啊！但係問題我最後離開，唔再同佢哋一齊合作，係因為有一日佢哋嚟到怡保 Heaven 嘅時候有一個 camp。我在當中見到一啲令我覺得好灰心嘅事情，就係佢哋禱告嘅時候，特別係呢個人禱告嘅時候，成身震晒，好似鬼上身上堂咁樣。我覺得呢啲真係唔係我哋教會裏邊應該有嘅嘢。我哋可以禱告，可以有自己情感表達，但係我唔覺得係需要震到。點解祈禱要震嘅咧？我唔認同。所以咧，我就冇在佢哋當中啦。所以你喺保羅呢度講，若果有日唔信嘅人走咗入嚟，佢哋唔覺得你癲狂咗咩？呢個唔信嘅人更加唔會明白。我一個做傳道人嘅睇到之後，我都唔明白啊！點解要咁樣咧？所以我哋真係好好嘅去諗清楚。所以真理咧就係有一個方法嘅，就係講真實嘅説話、真理嘅説話。所以將一個人嘅裏邊嘅隱情顯露出嚟。就係講咩咧？當一個講道嘅時候，上帝嘅説話係放之四海皆準嘅。每個人裏邊都有傷心、難過同埋尋找嘅。當呢啲嘅尋找虛空嘅時候，上帝嘅説話滿足到佢，解讀到佢人生嘅答案嘅時候，佢將佢心裏邊嘅隱情顯露出嚟啦，明白冇？佢就會將個面俯伏於地敬拜上帝，講上帝真係在你哋中間啊！就咁樣係敬拜神嘅，唔係咁樣係敬拜神嘅。聖經都好清楚佢講咗啦，所以咧我哋就聽唔懂咧就好困惑，甚至乎會退縮；聽得懂咧就會被觸動，因此就會嚟信主、認識神更多啦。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賜真理嘅主。今天我哋嚟思考呢個重要嘅真理，就係我哋傳統教會同埋一啲追求靈恩嘅教會之間嘅唔一樣。咁樣我哋係福音派嘅傳統教會，雖然我哋冇追求呢個嘅一啲嘅神蹟醫治，但係主我哋卻經歷到好多你俾我哋嘅真理嘅教導同埋平安，更加之有永生嘅確據。當然我哋都可以更加之學習聖經裏邊一啲嘅屬靈嘅恩賜。如果你真係賜俾我哋就好好嘅操去用喺我哋生活上。咁樣我哋都禱告幫助我哋常常嘅嚟到去為着我哋嘅同胞、我哋嘅弟兄姊妹一啲佢哋唔明白或者係用多咗、用錯咗嘅，都能夠用愛心嚟到勸勉，而唔係同佢哋對立。咁樣我哋大家都喺一齊嚟到做福音嘅工作。上帝祈求你繼續施恩幫助我哋，在講道、在領唱、在各方面都用得平衡，要喺心智上做大人。聽我哋禱告，靠耶穌基督名祈禱。